呢個係金樂刀嗰啲啊，係啊，類似。佢有人攞個蓋都刮到喎。哦，係啊，我之前攞過嘅。用途係散熱啫。散熱啊？係啦，主要係幫你散熱，都係技術意義。但係可以刮到唔痛嘅，可以唔痛咁刮嘅。好啲嘅。係啊，偏痛過。OK， 趴嚟度，洗冇所謂。我最新都係手所以通常你汗都係依個位多咯，係咩？呢度多咯，下邊。佢咯。係咯，香港海鋪。嗰個叫咩啊？抄啊，好流嗰樣。你酒精冇過敏噶嘛？呢個冇。OK。或者唞唔到氣同我講聲。